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Christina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荃威花園2座1個2房嘅單位。呢個單位嘅實用面積係434尺。我哋而家即刻睇下。入到嚟單位，見到一個好方正嘅客飯廳，電視機呢放喺呢個位置，我哋由呢個角度望多次啦。全屋鋪咗木紋地板。呢個間隔呢都非常之原裝啊，都睇得出業主喺度都住咗有好長嘅一段時間。緊廚房當然可以明火煮食啦，建議用家就當然係自己再執過，再住呢個單位呢就可以舒舒服服。到底呢個荃威花園呢都係有少少樓齡嘅。但呢個單位呢好光猛喎，入到嚟，同埋景觀呢雖然係望返自己屋苑啊，但係呢我自己覺得呢都係好舒服，同埋唔會話好壓迫嘅。廳大房大，我覺得呢一個家庭嚟講呢會係覺得非常之實用。而家單位係一個鎖匙盤嚟㗎。如果你哋有興趣，歡迎揾我 Christina 睇樓啊！我嘅電話係68062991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